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其實我成日都好驚㗎，因為我今日講嘢同我嗰次做嘅片係有啲大係比較唔係好相同。咁我好多謝神，因為我真係冇翻教10幾年啦已經，因為我嗰時做酒店咧唔可以咁樣放假，但係好偶然機會見翻阿羅少，咁無意中又會俾我哋俾我真係想翻教會，因為10幾年唔翻教會啊，今日係20年啦已經。咁我就想講3種我自己嘅分享咯。第一就係我點解會信耶穌啦咁樣，因為嗰時我帶住好多好貴重嘅嘢翻大陸，嗰時係坐飛長船嘅，咁其實係我身家性命財產嚟嘅。咁但係我行到半路呢個船突然間冇添啊，10米之內已經睇唔到，我好驚，因為所有嘢都係好貴重，同埋係我全部嘅家當。咁我自己又唔識游水，我真係驚得乜嘢咁。咁嗰時啱啱翻幾次教會，仲唔係好認識神。咁我淨係突然間諗起，我都唔祈禱咧。咁我真係祈禱。咁我話神啊，如果我我翻去廣州咧，我就會信你。咁其實唔係，即係我覺得係一種講出嚟。但係當後來我翻去諗下，其實我唔係淨係得個講字，我應該翻去教會，所以我參加咗慕道班。即係識經常翻教會，你聽到好多神嘅話語，你自己感覺到你係真係信靠神，覺得佢真係實在嘅。咁所以我就受洗信咗神。大概都有成，我都唔記得幾時啦，應該80年代嗰陣時啦咁樣。咁嗰時我一直有翻教會嘅，到我生咗 BB 我都有翻教會。咁後來我有因為即係俾我感覺到神喺我身邊，因為我喺香港係冇親冇戚嘅，只一個最好嘅朋友。咁所以我覺得係好空虛，同埋覺得係一種冇依靠。咁我翻咗教會之後咧，我覺得我係好實在，因為我知道神喺心裏邊。咁我係冇乜嘢驚㗎。咁其實我係嗰時我對詩篇23篇咧係比較深入㗎。咁我覺得即係我神喺我身邊，佢與我同在，有咩我都可以依靠神。所以我一直都係咁樣咁樣生咗2個 BB。後來因為家庭環境同埋香港環境改變咗啦，咁我就喺1998年，即係回歸嘅第2年，我出去揾嘢做。咁當時我做咗酒店㗎。咁間酒店唔係好大，但係所有個規矩同酒店冇乜區別㗎。咁我又冇機會放禮拜啦，因為有個同事同啲上頭好有關係，佢放緊禮拜，咁我其餘7個人都冇得放禮拜。咁我就一直離開神，冇翻教會成好耐。咁但係我好感謝神，一直都冇離棄我，因為我做咗1年，嗰時人工好低，6500蚊。咁我老公就冇去做嘢，得我一個人。咁我覺得係好難支撐。咁後來我好努力咁去做嘢啊嘛，做咗年幾我升咗做管理，咁個人工梗係完全唔同啦咁。但係當時因為我做咗年幾，我覺得好辛苦，因為我乜都唔識。其實酒店做咗啲唔係咁簡單嘅，尤其一個管家度，你要對客、對自己同事同對自己上司，即係所有嘅嘢同埋所有一切管理都做埋一個人。咁我嗰時我係得咗嗰啲叫做，即係意思話我係好辛苦，所以我唔記得咩症啦叫做。咁咧就醫生叫我食8個月嘅藥。咁我好感謝神，因為嗰陣時晚晚都瞓唔到覺，聽到好多雜聲嘅，成晚聽見警轟咁樣。咁我真唔記得咩症啦，一70幾歲又冇乜記性依家。咁後來個醫生話我要食8個月嘅藥。咁我好感謝神，我食咗4個月我就完全撐起晒，我將所有學嘅嘢我都能夠完全融合晒，亦都可以學到啲英文咯。因為你面對客有外國人，唔係淨係中國人噶嘛。咁所受嘅一切我都真係好感謝神。雖然我冇翻教會，但神冇離棄到我。咁我自己亦都係好努力咁去做。咁我見證嘅就係個愛啊，愛對我嚟講係好緊要。因為我喺03年嗰陣時，我老公就已經冇做嘢，佢都50歲到咋。咁其實好多人都話過我，點解你可以容忍佢啊咁樣？即係我成日諗住，即係神俾我個感覺就係我要愛。咁我自己家人都唔愛我，點去可以同人分享我愛咧咁樣？所以我一直都係包容佢。其實可以要包容，真唔係可以容忍嘅。影一佢行為，好事佢唔會去做，俾我自己嘅感覺就係大事做唔到，小事又唔肯去做。其實真係好難同一個咁嘅人相處。但係因為我成日記住，即係我係要包容嘅，所以我一路都係咁樣。有人叫我同佢離婚啦，即係唔可以再容一個男人唔肯去做嘢。咁佢好想塑造自己係病人，但係去醫院咧攞極都唔肯俾證明佢，醫生話佢咩病，即係其實佢咩病都話佢自己有，但結果都醫生唔肯俾證明佢。咁我嗰時我兩個細路讀大學都係要高息借貸款㗎。
咁但係我好感謝神啦，我亦都能夠俾自己嘅家庭維係到，咁我真係覺得係即係神嘅説話喺我心裏邊都係有一定好有份量咁喺我心裏邊咯。咁所以我嘅家庭到依家咧仲係完整嘅。雖然啲細路啊有啲結咗婚咧，一個去咗外國，咁但係我都係做一個好完整嘅家庭。雖然係有咩，但我都冇喺屋企裏邊從來未試過有吵鬧㗎。呢樣嘢係真係令到我自己都覺得係好咩咯。咁第二點就係覺得已經心裏有愛咧。其實我喺出去同人對視咧，其實係好有咩㗎。因為你心裏面全有愛咧，你覺得所有嘅同你嘅紛爭咧，你用個愛去包容咧，你覺得人哋對你冇惡意咧，你係唔會同人哋去爭執㗎。咁所以我自己因為以前讀咗書少啦，我小學畢業啫嘛。咁我自己成日翻 ELB 嗰啲課程。咁其實裏邊邊人都有㗎，即係各種人都有。咁你同佢能夠好相處咧，其實你真係要用個愛心去。好多時我俾人挑逗啦，俾人話我啦咁，但係有人爭我㗎，因為點解咧？啲同學同我做老師咧都會幫我㗎，因為佢覺得我平時對人咧真係唔會話同人爭執啊咁樣。咁咧所以佢哋覺得，就算嗰啲人點樣話我點樣咩，我唔出聲咧，啲老師都會同佢講，啲同學都會幫翻我。所以我覺得你只要心存個愛咧，其實真係好緊要㗎。你少咗好多紛爭，少咗好多摩擦。所以我覺得愛係好緊要咯。所以我就好強調呢一點，神俾我嘅愛，神都可以愛我哋啦。為咗我哋係做即係釘十架，咁點解我哋唔可以好用個愛心去對人咧？咁所以我亦都好多謝羅少。點解佢俾我真係可以翻到教會？我真係已經離開20年，翻到教會之後咧，我覺得。好似我咁完全冇親戚，一個都冇喺香港。咁但係我翻到教會咧，我同即係隨翻教會崇拜咧，我就做咧，即係大家一齊見面咧，可以暢談自己心裏邊嘅唔舒服係食咩，都可以講出嚟。咁其實係令到你自己真係好好嘅咁樣。所以我都希望多啲弟兄姊妹能夠翻到教會，大家一齊去聽神嘅話語，改變自己嘅人生。其實不論對家庭、對朋友，其實真係非常之好嘅事，亦都俾我好大嘅安全感咯。所以我而家都好自信咁嘅生活，70幾歲啦，但我都好開心。我睇到啲人都覺得我唔知70幾歲，其實我真係好感謝神俾我今日嘅一切，多謝。